咁第五條咯喎，咁咧就一樣啦。咁今次咧，嗱呢條係對邊，呢條係鄰邊，呢條係斜邊。好啦，咁佢求 dot f， 咁即係 dot f 係斜邊啦。好啦，咁 cosine 68度就等於5.8除以 dot f。好啦，咁呢度咧記得啦，dot f 係分母嚟嘅，咁所以咧你先乘咗佢先啦。然後啦，咁就你將個 cosine 68移過去除，咁你最終咧你就會做到係幾多咧？答案咧就會係15.5。嗱，今次要單位喎，因為咧佢今次呢邊係乜都冇噶嘛，咁你就要話翻俾人聽，佢係15.5米啦。